切嘅菜價咧，都可以做一個正宗嘅湖南菜。做潮汕肉食潤滑腰軟味炒茄醬。喜姐今日又整咩靚素食啊？今日話隔颱風咧，晏晝起嗰頭冇賣菜後賣喎，買雞五條再來。整嘅多隻五條，不如試下條。好喎，湖南菜你都識整嘅？嘿，一我識湖南啊，倒炒到好運啲啊！細乾菜咧五條咧，其實放啲鹽來，放啲薑葱水來煎下佢，起下香嘅，做菜先蠻香嘅。啲雞五條咧，先放佢先嚟2分鐘就得啦。今日配菜咧，係加兩碗陳豆腐啦，加啲金針菇啊，就得啦。啲豆腐咧，加出煎香啊，其實兩邊卡煎得金黃嘅。豆腐咧煎得佢兩邊金黃咧，就可以留香啦。更加咧，即係炒個刀仔魚頭嘅妹，先放啲薑蒜落炒香嘅。再加埋啲豆豉落嚟。做刀仔魚頭咧，肯定上落嚟嘅刀椒醬嘅。大家咧，過嚟放兩匙羹來爆香啊嘅。爆香咧，再加啲豬肉落嚟。嗰啲蠔肉提下聲，哇！味道都出來啦，香噴來啦。咁咧，將佢包住爆下，包住落啲肉嚟啊。落肉煮起咧，啲料頭咧，薑葱啊、薑啊、蒜啊，啲料頭全部倒落爆香啊嘅。啲洋葱、薑蒜咧，放多啲都唔怕。啲料頭爆香咧，先可以加啲鹽落嚟包住你，等佢有啲底味。爆香之後咧，加先可以放多啲豆腐來啦。啲金針菇都加埋落嚟，啲雞五條咧加埋落嚟。仲有啲料汁咧，先可以鋪喺上面來啊！突然間唔係好熱妹啊！上期間熱妹後雪咧，其實可以加啲半片啤酒落嚟。放落之後咧，再用中大火嚟煮8分鐘先就以後。啲雞五條咧已經夠鐘啦。哇，好靚啊！係有啲香喎。咩要啲係好靚？即係葱花喎。面粒葱花。做菜多謝五條話，整肉質潤滑，配上熱梅，接住落樓結運翻流嘅，大家中意就點讚支持一條。